個獎交到你手上先。呢個多謝啊！除咗得到個獎之外咧，哇！有啲 fans 啊託我啊交啲藍生果俾你。你送俾我㗎係嘛？我哋都有，我哋都有，我哋都係你 fans 嚟。開心啊！中意生果啦。係啦，你有咁多生果喺度啊！即係假如咧，嗱，我知道你今年咧，就咪假如其實真係嘅，你今年咧就會參加呢個總選嘅10大最受歡迎男歌手嘅競選嘅。咁但係你會唔會對呢個4大天王啊有啲敵意咁樣咧？唔會，我啲生果準備送俾佢哋，祝賀佢哋咧成績更進一步添啊！但係咁多生果，你邊樣生果送俾邊位天王咧？蕉送俾劉德華。送蕉俾劉德華？點解啊？點解啊？一招得志，語無倫次啊！攞獎 N 次。安心啲，安心啲。學友咧？學友榴蓮啦。榴蓮咁多次送俾佢，幾大陣味？聞到啲黃味啊！聞到歌王啊嘛！啊有果王，哇好嘢喎！黎明又點辦啊？黎明送啲桔俾佢啦。得個桔啊？唔係，吉星拱照。咁剩翻郭富城又點咧？提子啦。咁細粒嘅？咁細粒？唔係，提子，更紅更紫。咁你自己咧？喂，自己啊？我立晒咯，我要晒咯。我哋幫你保管住先，麻煩你過嚟同我哋唱你嘅入選金曲《壞情人》喎。多謝羅記。壞情人，唔該 Roman。我哋有請阿羅文唱嘅入選金曲呢隻歌啊，非常好聽啊！呢隻唱到街知學。9位新歌。